是鋪又來了。我哋係咪唔應該就係大耳機咧？我想買薯條食嗰間蛋。我係薯條啦。喂，幾多錢啊？打住！你請我食啊！你請我食啊！啲人夾乜嘢唔揾曬啊！呢啲都得㗎。食薯條。呢幾支都得㗎。我想飲呢個啊。3支14蚊咋？係啊。喂，我要呢支。邊個夾俾佢手？夾唔夾？3支啊，夾啦，每人夾5蚊。黑加侖子炒啊！而家。5蚊。得啦，夾啦，我唔夾。得啦，係咪啊？喂，薯條我嗰個。我俾5蚊你，我俾5蚊你啊。快啲啊！真係。喂，你條雪條啊！喂，你條雪條啊！啊，這個我如果以前你養，你俾下你自己俾錢。你俾翻5蚊。呢個係咪嘅？係啊。我哋切翻嚟先。你未問過我自己走咗嚟啊？人哋快啲！呢個係傻仔。行啦！等到出。呢個係我個 friend，我要擺上 YouTube。冇興趣喎，多謝。佢有拍片。呢個係我哋嗰班嘅叫做何康瑞。呢個係麥當勞。麥當勞啦，呢個係一啲都唔好食嘅麥當勞。即係你係咁樣嘅，呢個係啱啱答完。呢個世界上超正。今日係禮拜4，有一個傻仔喺呢度。高得未啊？唔啊！快啲嚟晒先。哇，好狗啊！邊度啦？喂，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係咪之後即係會生冇啊，死細。喂，你買咗條雪條未啊？俾人攬咗。可唔可以買啲係俾人攬咗嘅薯條？可唔可以圍埋條車嘅？因為咧我把聲咧就嗌唔到咁大聲。我喺街田嗰時，就咁先咯，下一集。我講嘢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